間酒店就非常之好啦，一步之遙就係遊客區，不過價錢咧就唔平㗎啦嚇，一早 book 定先得啦，滿晒啦，仲要咁喎，過完節咧356，但係過節咧就806，即係聽日啦或者後日啦2日啦，咁啊做到最尾嗰日咧就346，即係價錢係 double 2倍半到咯，啊今晚仲要冇房啊！咁但係地理位置就好好嘅，一個就放假啦，一個就係交易會啦。交易會係第3期啦，好似係。重疊啦，呢兩個都係啦，所以5、1節假期嘅酒店咧係特別貴嘅。4000蚊今晚仲有房啊嚇！早排睇平時咧，呢一個白天鵝咧就1200啊，已經係比較高㗎啦。好彩啲900你都 book 得到嘅。咁但係咧，而家4000咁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咧，平時咧843嘅啫嘛，即係已經係叫淡季嘅時候㗎啦嚇，843咧就可以喺度瞓個晏覺，再落嚟行過咁咯，抵唔抵使呢啲錢咧？都抵嘅。先頭我哋食嘢嗰度隔離呢個咧，哇！依個都要700幾啊。其實呢啲咁嘅連鎖啊200-300。其實咧交易會嘅影響咧已經慢慢退去嘅，有好多客商已經走㗎啦。係啊，有啲已經翻咗去外國啦。係啦。咁但係今日點解咁貴咧？其實就係因為放假啫嘛。嗱，平時273嘅啫嘛，而家咧857。啲酒店都未好賺啊！而家酒店3倍啊！所以咧交易會對酒店價格嘅影響咧就低過放假嘅嚇，係咪？嗱，800幾啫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咁多人嚟到廣州。